呢個藝術家進駐嘅地方，而我依畫嘅呢個地方咧係我同我先生住嗰間房啦。咁嗰間房入面咧係有一個火爐咁樣樣嘅地，係啦。然後我同我先生工作嘅地方就喺呢一張台度。咁咧我先生咧就係係啦，好好嘅。咁所以我又畫低佢落嚟啦，畫埋我落嚟啦，係一啲工作日常咁樣啦。咁係咪幫你按摩緊？係啊，好 sweet 啊！係啊，多謝。咁咧佢係咯，我又會將自己啲畫啦放埋喺個火爐上面啦，咁變成一個屬於自己嘅空間啦。咁所以都好感謝保良可以俾我去住喺一個古蹟入面，因為呢間房咧其實就同其他呢個建築裏面有10零間呢啲房啦，但係得呢一間房係有呢個火爐喺度啦，咁所以係一個好獨特嘅體驗啦。然後佢入面咧亦都有一個公共空間係客廳同埋廚房同埋廁所浴室咁樣。咁好幸運就因為嗰陣時同一層就冇其他人住咁滯嘅，咁所以我同先生就可以享用呢個公共空間，好似自己屋企咁。咁咧呢度咧而家就繼續開放俾大家青年藝術家去進駐啦，即係香港又得，國際又得，所以如果你哋有啲藝術家朋友咧，都可以嘗試去體驗裏面嘅生活咁樣。我見到有一幅係咪結婚禮物？啊，係啊，好眼利啊 Alice 係解釋翻少少背景 Alice 就係我嘅證婚律師啦，咁所以咧佢又會記得我個嘅一個結婚請帖嘅插畫啦，咁就擺咗喺呢個位置，係啦。